之後，1號戒備信號生效。天文台話未來幾個鐘考慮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熱帶風暴查帕卡集結喺本港西南約170公里，預料緩慢向偏北方向移動，逐漸靠近珠江口以西一帶。天文台話，過去1-2個鐘，查帕卡緩慢向偏北方向移動。按照現時嘅預測路徑，查帕卡會逐漸靠近廣東西部沿岸。珠江口一帶嘅風力喺今日稍後至聽朝會有所增強。天文台會喺未來幾個鐘考慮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連同查帕卡相關嘅雨帶會喺今日間中為本港帶嚟大驟雨同埋狂風。澳門下晝2點半改發3號風球。澳門氣象局話查帕卡嘅環流較細，不過預料未來24個鐘將會進一步以偏北嘅方向移動。聽日凌晨至上晝最接近澳門，喺澳門西南大約100公里範圍掠過。受相關環流影響，今晚至聽日凌晨將會達到6級強風同埋有大驟雨。如果查帕卡進一步增強同埋接近澳門，唔可以排除聽日發出8號風球嘅可能性。下晝亦都發出藍色風暴潮警告，預測聽日凌晨4點至8點，低窪地區會出現水浸。